Hello，我玲子啊，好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呢個 iCloud糖卡4，係啦，出到第4啦。咁同時亦都係第一季最後一盒嘅糖卡啦。好，然後下次再出嘅時候就係第二季嚟噶啦。好，咁大家記住，我以下介紹嘅內容喺我鋪頭有得買噶啦，唔好再網面有得買啦。好，咁就 Facebook 呢度係啦，咁 Instagram 呢度係啦。咁有人仲問緊我係咪喺九龍灣？唔係啊，我搬咗翻去紅磡噶啦。好，同埋就係啦，因為改咗名，咁同以前我名就唔同噶啦。好，咁咧今次呢段片咧有少少唔同嘅。我啱啱咧其實咧已經開咗一盒噶啦。咁點解冇拍到第一盒咧？其實唔係我唔想拍，而係咧拍第一盒嘅時候咧出咗少少問題，咁變咗咧前半 part 咧就唔要得啦，係啦。咁然後唔緊要啦，我繼續拆呢一盒嘅時候，繼續一路講落去啦。好，咁佢今次限定嗰 set 卡咧，原本咧糖卡咧就每次都係得一 set 嘅啫，咁今次咧就唔止嘅，係啦，咁就係啦。大家頭先見到呢個卡嗰度咧，都見到今次係啦有3個頭飾啦。咁今次呢3個頭飾咧係限定嚟嘅，同埋 set 時係呢一套，係啦，即係呢套。咁佢呢套個感覺咧有啲似呢個 DD 嘅，係啦。咁至於什麼 DD，咁我就唔講啦，知道嘅就知噶啦。好，第一張就係啦。好，跟住對鞋。齊咗聲啦。係啦，咁佢今次咧送，唔係應該今次 Q 係嗰 set 咧原本係 CP 嚟嘅，因為佢嗰度都寫咗原本係 CP 嚟嘅。好，係啦，然之後今次呢一個頭飾係呢一個頭飾有咩特別咧？呢一個咧就係原本套衫咧係跟 3DS 嗰隻 game 嗰度嘅，係啦，咁跟住佢而家喺糖卡嗰度補完個頭飾，係啦，咁即係話而家糖卡咧就唔係真係純粹出4 set 卡就算啦。佢而家有陣時咧，佢係可能一套衫你見佢冇出到個頭飾，但係咦佢後面個 character 有嘅喎。而家咧佢就會喺糖卡嗰度補完埋個頭飾俾你啦，即係可能唔單止糖卡嘅，其他地方都有機會嘅。咁呢套就都係㗎啦。我哋繼續開。其實咁多 set 糖卡裏面，呢今次第4呢一 set 係最靚嘅。不過都係嗰句啦，官方對 pop 係仍然都係冇乜愛嘅，啲衫都仲係那個樣子。呢套就係 pop 係嗰套啦。pop 係都仍然個感覺係爭啲啊。好，有2個喎，呢個嘅頭飾。喂，呢個都有2個喎。咁呢個頭飾係真係好靚嘅呢個。
唔好意思啊。好，咁又係挑係啦。挑係又多一套啦。今次頭飾全部都有2個喎，係呢個士多啤梨頭飾。好，呢套 pop 係好，pop 係齊咗啦。好，最後一包。pop 係件衫。咁就呢度啦，係啦。唔好意思啊。好，嗱，咁總括嚟講啦，今次 pop 係嗰套都係爭少少嘅。大家將個重點放翻喺3張頭飾同埋放翻喺 Sassy 係好啲。咁講啦，官方對呢個 pop 係其實係咪有存在少少震撼喺度？點解 pop 係啲卡永遠都爭啲？今次又係放重咗喺 Sassy 係同酷喺度啊！好，咁大家記住，啱啱介紹嘅內容係啦，喺我鋪頭有得買㗎啦，係 Facebook 呢度 ，Instagram 喺呢度。好，咁大家記住，而家改咗名叫暖暖貓村啦，唔係叫以前嗰個名㗎啦。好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